去。圈平均心率132，圈平均速度20。睇到你先追出嚟係會死。我知啦，見到，我見你望咗一眼，跟住咦，你走喎，跟住我諗緊咦，我知，我都未第一個。冇。因為個 cam 個吊椅下邊嗰兩粒螺絲太短啦，所以佢一震多兩震之後發覺鬆。好彩我不嬲都綁繩啦已經。係啊，得雙重保障啊！我唔制啊，真係。咪至少佢真係鬆咗呢條繩。你飛出去都唔會飛到唔見咗。你拍咁樣照住先啊！咪咯。跟住所以頭先咪你啦，唉，嗰個吊椅。唔會拆㗎啦，不如直接懟兩粒螺絲膠落去，封死佢算。唔好爆咁勁啦！但係嗰日阿亮，你同阿亮係啊，嗰日得我同佢，跟住呢個係咁搶到我。哇！做乜嘢啊？佢突然佢其實嗰日好有貨。係啊，即係好想大快咗個速度。我明咁，但係喂跟到嘅，但係會真係好搶。同埋佢嗰架爬坡車始終打多都冇鬼死好大。佢話去到40幾度，即係開始跟住啊！但係嗰下跟佢40幾真係。佢話佢嗰個爭少少。不過佢自己玩爬坡又唔緊要。唔撐得，其實都係嗰句，佢個引擎都有力，所以都係 O K 嘅。佢好犀利。爬坡爆車。係啊。不過大佬嗰啲真係。哎呀，大嚟講嚟講就依句，大家講嚟講去真係搞佢唔掂，真係搞佢唔掂。咁就玩呢個手提板。係啊，我知。有冇用啊？冇濕啊，完全。我背脊唔急。係啊，又好緊嘅。哦，咁我 OK，唔係背脊唔急就好。校咗個鬧鐘先。哦。幾多有佢啊？我喺背脊。係啊，我帶入咗袋嘅。哎呀，整咗先咯。好啊，好啊。係今日入袋。哦，落雨嘛。機型已暫停。我頭先都食咗啊，而家最後咁咯。誒，幾好啊咁樣。係咯，啱啱好平均啲，啱啱好攝咗出嚟。左右係一定 work， 但係個問題係咪聚咗一邊感覺？冇乜，但係感覺
唔美觀啫，但係咁樣咧好蝦人啊！你見我咧，骑行已我繼續要將個馬標咧升高咗先得咯。升高係喎係喎。因為我個馬標因為我係前邊4粒螺絲噶嘛，我以前個馬標係喺下邊2粒咯，而家要擺上邊2粒咯，高咗，跟住手機就頂住啦。有少少咯。佢頂到實咯，佢完全貼到冚晒一冇得喐，佢好似傷死咗咁樣，一上咗個手機度，個手機好似傷死咗。跟住我話：唉，算啦，有一辣就冇2辣嘅啦，是但啦。冇再嘈啊嘛，冇響啊嘛。冇啦，完全冇。冇事，由佢先啦，由佢先啦，我都係覺得真係飲佢先啦，因為原來真係不鏽鋼螺絲好難轉。係啊，上次邊話上次西啤路我都講過，我都話應該好難轉。係啊，所以我都話我特登揾鞋底嗰粒試下先。但係因為鞋底嗰粒正常應該唔係普通生鐵，即係佢係不鏽鋼啊嘛。唔係熱能膠可能真係好嚇？黐佢出嚟。我有諗過咧。不過如果真係唔緊要啦，真係鬆先算啦。係啦，唔係。即刻出去真係。同埋我有諗過咧，佢咪6角梅花咁嘅，可能喺佢其中一個嗰個梅花嗰個位咧，先至轉落去。因為如果佢本有個位撬佢出嚟。係啦，跟住就撬佢出嚟。係啦，但係就唔好喺個螺絲嘅正中間度轉窿，因為太難啦。反而就佢嗰度係啦，跟住再唔啱咧，因為轉咗個細嘅窿仔食到力啊嘛，揾啲鑿加個錘咧，係咁慢慢曲佢轉啊。有啲冇啊，唔緊要。但係真係去到係啦，去到佢鬆啦，跟住我哋又落啲 WD-40 啦，跟住先再搞佢啦。係啦，而家如果佢其實又好實，又咁抵死，我哋嗰個水油膠布我幫你封咗啲泥沙，佢唔嘈，係咪？而家真係封咗泥沙唔嘈啊！係啲泥入咗。好正啊！真係抵死呢件事。係啊，跟住啱啱好嗰個。真係抵死。26，心率所以呢樣嘢又係激鬼。 132，功率0。又整好晒我哋想要整。喂，其實係咁，但係問題係學你話齋變咗咩啊？變咗嗰架 Giant 嗰架咁樣樣，咁又好激氣噶嘛！你冇理由調個轉頭，到時講話當 Giant 咁樣切咗個座管嚟到吸上去啫，黐鬼線咩？唉！今日落大雨嘅時候，我都有今朝啊嘛，琴晚啊嘛，即係點咧？忐忑。好似冇乜。凌晨嗰下個大係啦，凌晨嗰下個大雨，哇！大雨到啊！係啊，都打緊輸到啊咁。冇㗎啦，我諗住瞓㗎啦。跟住琴晚老婆同我講：你可唔可以熄咗6點個鬧鐘啊？我其實想禮拜6日假期瞓耐啲，咁我跟住我就默默地咁就熄咗佢啦。跟住我6點鐘又真係起咗身喎，跟住我又好靜靜咁起身，跟住佢又望一望我喎，望完之後跟住佢就唔講嘢啦。咁早起啊6點啊？啊？我教6點半㗎咯。唔係我咪摩嘛，同埋我預咗有啲螺絲要整一整，所以我諗住整一整。我都冇邊個啊？跟住我老婆就望住我嚇，係我要再遠多啲。如果我去到 Markham，我要20分鐘啊。我應該15分鐘落去做。你到？我平係，我平時約阿雄哥去海典居就10分鐘都得，但係要跑埋海典居到 Markham 最多10分鐘。要彈出嚟一定啦。你哋有幾次咪見到我面都青埋，就因為我預唔啱時間。唔好講咧，而家真係大家係接撞啦。我唔會嗰個速度趕到，不過快都快，冇睇住個錶都知道快都快唔到。如果係追翻嗰個唔緊要，最多翻嗰個就最多殺個冧㗎啦，冇辦法。係嗰啲佢哋上次嗰個就另計，嗰個真係追唔到啊！追唔到。分速30半點追？唔點追？頭先你過我嗰個位嘅時候太集中，我喺後邊扯到37，跟住我扯到37咗，37咯喎！我一路喺度望㗎啦已經。我知啊，阿星光會喺度出嚟。我知啊，我見你望啊，但係嗰下你又望我唔到時，你走咗啦，跟住我就咁啊，等你半個圈定係我走咧？走啦，追啦！我其實隱約聽到人嗌我，就我冇嗌。但臨尾啫，係咪臨尾嗰下啫，因為我見到冇，你我覺得我會嗌。可能太想，即係太想
因為預咗個位應該差唔多，因為我話你聽我落樓啊嘛。警主人嗌我。係啦，我知道。咁我心諗更加唔好嗌，因為嗌咗你會分心。又乾晒我哋啊！喂，咁樣接受到好多今日咁樣樣，嗰日阿亮真係扯到我，呢個聽醒我咩啊？好犀利！你知唔知嗰日我半場翻到去嗰邊隧道口啊，因為落大雨啊嘛，跟住我就同佢講，咁不如避一避雨先。其實我就借啲雨投降噶啦，跟住避完雨，咁我話不如收兵喎，跟住咁你收咯，我照去咁啊。咁唔得嘅，咁冇得咁衰仔嘅，照去啦咁。唔係佢踩一轉梅子啊！哎呀，我話呢個沙發好似一轉梅子，黑梅子啊！係，太誇張啦！但係最抵死唔得，我梗係唔敢啊！但係最抵死嗰樣嘢係點解我順便投降咧？因為我下晝要陪啲小朋友去海洋公園。哇！咁要唞啊要唞。唔得，我最後去到海洋公園，我中暑啊！我真係中暑啊！跟住要坐低成半個鐘、1個鐘，飲得佢哋自己去玩，我睇住行李。係啊！我嗰日收好夜，所以每晚我都會出嚟。係。我差唔多1、2點先翻到屋企。哎呦！即係嗰日迪士尼20週年啊嘛，我哋要去做。哦。嗰啲大粒嘢嚟晒。咁唔得嘅，咁梗係要做㗎啦。加間嘢我唔做。係咪？輪更制嘅工就一定係佢行先㗎啦，冇辦法，因為其他時間佢已經 favor 咗你㗎啦嘛。即將爬坡，開始爬坡。但係我話去到海洋公園，我真係熱到頭暈。好熱啊，唔得！海洋公園嗰度冇遮冇掩啊。我去到佢咪有個激流嗰個位嘅，佢哋叫我排，我排到一半之後，我跟住追佢，我話唔得，我覺得我自己身體唔得。我話真係唔得，因為成個手掌紅晒。咁我就知應該係中暑啊！跟住我就話我唔得啦。去南極館唞下算啦。我話唔係啊，我去咗係啦，南極嗰度啊。冷氣嗰度。唔得，唔入得㗎，入咗個人一冷氣會暈㗎，淨係坐咗佢室內嗰堆凳嗰度咯。南極館係咁乜滯啊個人。係唔得嘅，唔可以入去裏邊。唔得，即刻箍低一冷一熱，仲暈啊！跟住之後坐低完之後，要攞埋支白花油出嚟搽先搞掂。跟住隔離個嬸嬸話：啱啦，如果你真係唔舒服，你就真係要搽白花油嘅，啱㗎咁。成咯，跟住即刻搽完心口個人先至冇事咯。咁我話嗰日本來諗住中段走佬，我都應該都仲有40% 電可以翻到去啊！佢搶到我得翻10% 電翻去，咁我攞緊10% 電去海洋公園會死，太誇張。我呢幾日都冇洗車啊，因為就係唔使啦，問佢哋洗嘅。係。洗完又污糟翻。冇錯。好污糟嚟嘅，我未試過車咁污糟。咁多嚟嘅。我就成日都係咁噶啦。洗好大工程。係。又要積2桶水落去。啊！所以我最後你咪見到我公司有支水槍咯，跟住攞去垃圾房度就肥佢就轉位數。好彩而家都揾到個位洗。係揾到個位全平均心率138，全平均速度25。係。唔係最緊要洗完乾乾淨淨俾翻佢啫。有生水嘅。即係知嘅，大家都總有啲咁噶啦。唔好令人難做，佢就冇所謂嘅。停一場就唔使嘅，唔使得嘅。哦，係啊，唔係可以抹車咯話。喂，你個心而家幾多啊？110。我126啊。都高啊！我其實係咪都高？嗱，120，119。你幾好啊！咁樣出嚟，鬆翻心跳咁樣。喂，咁樣傾到偈好啲。唔使次次都搶啊嘛，真係。冇。好啲嘅真係。唔係順嘅時候有少少冇所謂，但係波都係。次次都搶。好難搞。你唔搶又好似跟唔到我哋咁樣又，同自己踩冇分別，加跟。但係我真係嗰次受唔住誘惑，真係買咗嗰對鞋。邊對啊？超36.5
其實淘寶都 OK 嘅。係啊，我標旗艦店啊嘛。係。但係平時淘寶我都即係半信半疑嘅，但係佢真係旗艦店。係，天貓嘅會好啲。係啊，嗰啲穩陣。其實天貓 OK 嘅，然後我而家多數嗰個咁耐嘅策略就係同一件款嘅貨，你大概都揾咗3間差唔多價錢翻嚟先。然後我開個收藏嗰度總係嗰幾間鋪啊，買嚟買咗佢幾間咁樣，你買過知道冇死人就冇乜問題。係啊，買過冇問題就得㗎啦。我見到我 search 錯地址真係有呢間嘢。係。佢真係旗艦店嚟喺上海嘅。唔係天貓嘅 OK 嘅，因為天貓佢要登記㗎，即係佢需要登記，係啊，需要登記嘅。淘寶就隨時個人開，尤其是咧，如果有啲淘寶店咧，佢唔知就咁一個 P 乜乜乜，跟住一堆數字咁嗰啲咧，嗰啲就唔得㗎。有啲記唔到添喎。佢哋嗰啲其實係轉賣嘅咋，所以就冇用嘅。會唔會係老鼠貨嗰啲啊？老鼠類似咯，即係其實佢冇貨，佢 mark 咗有先。跟住有你要嘅時候，佢再喺第二度叫人即刻落單，跟住佢叫嗰邊寄過嚟俾你。所以佢又再，佢唔 guarantee 你一定有嘅，但係佢又唔會講你聽嘅咁。即係類似代購㗎。係啦，類似咯。嘅再代購。係啦。所以買開就冇問題。阿大佬咧，其實訂咗張Bossini X 嘅優惠券俾我話，你去唔去買件衫啊咁？咁跟住我話唔好啦，因為我買開小馬樂嘅鞋同衫咧，我知個碼一定啱，又買開嗰幾個，轉咗第二個牌子又有。係啊，又買開嗰間鋪，我知一定啱嘅，最多個樣醜啲啫，但係平同埋襟着啊嘛，襟着緊要，尤其是啲拉鏈啊，係啊，爆線。係啊，爆線頭啦，拉鏈咩都有，咩係啊，點嘅啫，又貴又。速度24心率咁個樣 OK 嘅， 16公里。所以我呢啲好似小馬樂呢啲210。佢貴過35幾喎。咩啊？佢啊？係啊，不過你都買35幾啦。咁啊係。好多啲 quality 好靚，真係意大利做啊嘛，但係唔知Raper 嗰隻啊 ，Raper 嗰隻大家其實話冇鬼用㗎。差咗喎。唔止，因為例如佢哋而家環法成日都講對襪都要 Aero 㗎嘛。係啊。佢啲人問過 Raver 嗰間嘢，你啲襪點㗎？我哋唔睇呢啲嘅喎，我哋睇款嘅喎。睇你啊。OK，搞佢唔掂，所以。襪料好緊要喎，大佬。係。咁嗰啲咁你不如買 LV 出街買車。係，所以你啲人即係真係識嘅，你踩嘅時候你就唔會買佢咯。你買款冇乜所謂。你買對 Gucci 鞋。係。要晒命。好似你知啊，好似又唔係，唔知啊。佢揸條堅嘅堅仔。邊個啊？呢個？你知嚟㗎。係咩？唔知係咪？唔係嘛？好似唔係呢個。佢踩 S 嗰陣時候。哇！佢仲有同班僆仔踩㗎？冇啊！當時佢同港隊嗰時自己一隊試車群嘅。即係佢陪佢哋踩。係啊。佢都唔同呢隊喎。咁啊，場地賽又唔同㗎啦，好粗啊個大髀大佬。知唔知啊？哦，嚇死人啊真係！嗱咁控制住有得傾下偈嘅，我都仲有155咯，大佬。傾到偈就真係超快。咁啊155。40咯。我大概高15嘅。中超頭咯。我同阿雄哥我就高佢20咯。其實我哋唔慢㗎啦。30咯，唔慢㗎啦，其實。即係有一轉我踩到35。有自己會嘅，同埋自己知幾時要慢啊嘛。嗰日踩長東真係好踩。長東好踩啊！嗰次同佢哋一齊踩長東，你冇去我？冇去啊。係啊，長東其實好踩嘅。我只有同阿仔踩啦。OK。即係中指式嗰個。
同一樣。哦。唔係要預嘅時間要多咯。係啊，要搭車啊嘛。係啊。成粒鐘就搭過。去機場嗰度咧，我坐喺個草地度啊！哇，舒服哦！唔係啊，跟住有蟻咬係一定好鬼死痛啊！係啲紅火蟻嗰啲。哎呀，冇啊，大佬，唔係，所以成日都唔係啲好似童話故事 like 嘅好超咁樣，但係其實大佬好痕嘅喎，你冇張箭。其實熊仔同我講過，佢話嗰度有蟻嘅，不過佢話對面，咁我諗住駁佢呢邊。唔得嘅，冇。有蟻。我坐咗應該10秒左右，突然間哇！有啲刺痛嘅，哎呀！即係拗痕喎，唔得，我對嗰啲我搞唔掂嘅真係。起水泡啊！先生。哎呀！即係過一日之後第二日先。嚇！即係真係紅火蟻拉㗎？應該係嗰啲火蟻。啲 friend。唔係紅火蟻咯，應該火蟻。哎呀！都係毒。咪有啲係咪紅色嘅蟲啊？而家成日話有啲紅色嗰啲裝蟲。有韓國啲人。唔知啊，一落雨就話好多㗎。嗰隻即係愛情蟲啊啲嘢。係啊。韓國有咯，佢話，但係佢又唔係啲蟲嚟嘅，啲係，但係就太多咯。太多啦，唔得㗎。一件淺色衫就衝埋㗎嘛。哎呀！諗起就痕啊。係啊。教人嚇？想教人？慢慢嚟嘅3個圈，我諗10點前翻到 OK 嘅。我驚你要長啲。我唔使急。就算係都係話同外父食飲茶啫。10點翻到去一沖個涼，11點鐘食飲茶好合理嘅。好少少咯。OK 嘅，OK。係多人就好咯，一陣間你個個又話上晒大陸咧。係啊，啲人可能肥啊，7月1號咁多人。係啊。我都放假，去大陸嗰邊。我琴日都多大陸人啦。係。幾多啊？係喎，阿亮咧問我，嗰日佢咪話想睇嗰隻歐鐵華嘅 C60嘅，我真係估唔到我砌出嚟嘅話，同 spec 咁滯嘅，我可以砌2500內喎。咁啲？係啊。同樣27外寬、21內寬嘅框，60，跟住24幅條直拉。我咪跟住 list 俾阿亮睇咯，我話：喂，全媽攞原裝都係散珠嘅鋼珠，我而家係混合軸承喎，喂，混合搪瓷喎。唔係，即係因為散珠咧有樣嘢抵死嘅，你要自己扭嗰個壓力㗎，你就要等佢夾住嗰個珠碗㗎。所以如果你 maintenance 嘅時候鬆得滯咁，佢咪挫咯。你緊得滯佢咪唔轉咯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工業軸承嘅話咧，因為有個防水圈啊嘛，咁你其實上得有好，其實佢鬆緊度一定冇乜問題嘅。咁但係工業軸承就相對粒珠細啲。所以你而家呢個咪C50嚟㗎嘛？你而家呢對 C50啊？ C50啊！佢所以散珠有個好處就個珠大，所以相對嗰個咩啊摩擦力又細啲咯。玩到滑晒。梗係啦。因為前面佬其實真係好。條彎都好易掹嘅，好易維修㗎 ，OK 㗎。啲日本嘢應該唔即係冇問題㗎。啲 user friendly。
跟住但係我咪砌2500內嘅時候，我咪係俾阿紅哥全而家我平均心率同佢重新執嘅時候嘅嗰隻花鼓咯。147，跟住我話吓，全平均速度換埋糖匙都係2500，我話如果你用4000蚊、3500蚊同人殺價買個二手嘅 C60，我話我都不如2500蚊同你砌對新嘅好過啦。我話，即係如果你係後備，拎嗰啲我都唔係好信。係啦，即係我二手我唔制，你實在唔知佢會發生咩。係啊，佢話冇效果啫。都我就打個8折先。你嗱又調個轉咁講，除非你自己做開 maintenance， 如果唔係你嗰下驗師你點知啫？你唔識驗㗎其實。你話你轉嗰兩下，佢臨交貨之前佢打咗兩下 WD 波池，你點啊？你吹佢唔漲㗎。所以我咪同阿亮講，我話如果你俾到3500殺價殺到3500嚟同人要對二手，我就倒不如2500內同你砌咗，一定新手。即係最緊要我話你唔係攞去威，你係攞去做試啤嘅、粗踩嘅，咁我話就冇所謂啦。咁就咪 M 嘅。嚇？有可能同我嘅例操 M 好啲啊。係啦，但係我話60就其實太 aggressive 啦。係，我都覺得係太勁。咁我話如果你真係砌，你咪照砌翻50咯。喂，60嗰對都要成1600 gram 喎。係啊，好重㗎。原裝就算全馬路都1650喎。ratio 輕多10咯，輕到100啊。輕到100。係啊，每減個10就輕到100咯。但係冇啊。其實都冇乜所謂嘅，佢100就真係冇乜嘢嘅，其實就。對我哋嚟講唔係好太分別。我哋猜唔出嘅，我哋猜唔出嘅。你話嗰啲分速40幾嗰啲係？唔好講啦，嗰啲我見唔到個車尾，我唔知佢嘅 feeling，我理解唔到佢嘅 feeling。我呢個 K 繩係點踩都唔錯。喂 OK 啊，152咋我心大佬啊！速度29，行率154，功率185。嗱，圍住150火內，我都係啊。係咯，155咁80幾 RPM 咪差唔多啊！喂，嗰個好似頭先係飛走咗嗰個嚟㗎嘛？係啊。咪係咯，其實係咯。其實我哋慢慢嚟都唔差唔多嘅喎。另一個咩？另一個 hotel。哦 ，OK。但係一睇呢座點嗰架。唔係頭先我哋隔離房一聲走嗰個咩？另一個係另一個。哦，另一個嚟嘅。頭先見到啊。你經過又會見到係。哦。佢係兼職嗰架嚟㗎。哦。四股啊，Luna 嗰架。幾靚㗎嗰隻色友。靚啊，其實。同埋佢一睇撞佢。哎呦！一睇撞佢嚟㗎。哎呀！哎呀！知啦，我一睇撞。哎呀！哦，係呢個唔係快嗰個。睇住睇住，唔該。好似而家係順風咯，唔係我哋呢個速度順唔順都感覺良好嘅。喂，你需知道逆風嘅時候，你嗰個阻力係 double 嘅喎，你越快又越 double 嘅喎。哎呀，唔好講佢啦，講啊唔好講佢，驚。
係啊，七月過好快啊！小環法完咗啦嘛，唔係又俾阿布加查指壓到啲教練話救命啊嘛。我都係覺得傑斯曼同埋 UAE 鬥嘅根本都係冇得玩，邊度都得晒啦。冇啦，艦長之後，再加 Thomas 都拜拜嘅時候，你都冇啦。Tom Pico 就走啦，咪係得翻邊個？得翻西班牙嗰個，係有呢個仲有哥倫比亞嗰度，我買佢件衫喎，支持下佢。所以其實有啲買都係買開心嘅，啱嘅。爬坡，开始爬坡。最慘嗰日阿亮係幾段都係咁，最後佢跑真係搞佢唔掂。圈平均心率159，圈平均速度32。但係甜要洗樽啊！係啊，500毫升。
係咯，咪頭先有人又冇理由太唔俾面嘅，但係都唔見咗咯。哦，圈平均心佢都跟到率㗎。176，圈平均速度不過見佢跟到咁，你冇理由嗌咗我㗎。嗯？佢啊，其實我喺你後邊都係30至50㗎咋，睇慣就 OK 嘅，即係我大概係你半隻轆至一隻轆咯。咪嗰日跟阿亮嘅時候，佢後邊執嘢睇到就200尾嘅變咗200頭，係真係爭1/3。頭先我推到300個先。有啊，嗰個位掟風。你講公廁前啊嘛，係啊。好攰。我喺後邊都已經揸晒下巴咁嚟啦，搞唔掂。所以我話登哥紀錄係33 kph 啊嘛。頭先留到33已經唔少嘢啦，你仲要總體都係33 kph 件事先難啊！唔係啊，仲要係舊嘅 Corolla 嚟㗎咋，仲要圈殺嚟㗎咋。你唔使同佢講㗎啦，佢根本係用 V12再加增壓引擎同你玩，你真係唔夠佢搞。我唔知佢乜嘢啦，外星科技嚟嘅佢嗰啲。因為阿生哥咧揸吊雞車㗎，佢吊玻璃嗰啲咧16個轆嗰啲，14個轆嗰啲嚟㗎，所以其實佢平時理解到佢會高勞動力咯。即係都可能要搬下嘢。梗要啦，所以我諗佢其實平時已經即係嗰個基礎嘅消耗高，所以你先明點解我要攞件8kg 嚟同佢玩。你唔加翻大個整體個機，你根本都冇辦法同佢鬥。但會唔會太大負荷啊？真係。要慢咯，8K 我話踩兩架車咁你要知啊，我平時踩55K 嘛，即係25就係去到圓洲仔來回，咁但係中間就踩3圈咁咪30，咁咪55咯。但係我如果着咗件8K 唔扯嘅，應該係踩25就夠咯。即係話2個鐘頭嘅貨變咗1個鐘頭喎。計消耗量係2個鐘頭貨變1個鐘頭喎。超雞精啊！即係如果係時間大貧民嘅話，係直接攞件8K 就搞掂，唔使諗咁多嘢。即係你負重同埋心肺功能都練。即刻練。兩隻一齊練。你手臂都練啊！係喎，你因為擺埋。因為擺上半身，但係嗰件新嗰件有個好處就係咩咧？單車後邊嗰啲袋啊，佢冇冚住咯。之前嗰件太長，佢會冚埋。而家就可以着完上身，再攝水，再攝剩都仲有位。速度26，但係真係加8真係好辛苦。心率147，功率加8真係辛苦。0。10kg 真係唔敢想就。我架車已經係10K 咯喎。即係再踩多架車。係咯。兩架車一齊踩。係咯。即係你踩緊架家庭車咁滯。咪踩緊家庭車咯。係啊。1個鐘真係已經消耗乾晒，你諗下企喺度休息都係攰喎。總之由你着起件衫嗰1分鐘開始，你已經係做訓練緊啦。你已經係同緊，已經行出已經係訓練。係，所以啲時間係超壓縮㗎。真係超壓縮。我踩咗3條。而家。而家最尾呢一圈就，而家應該係最尾一圈咯。即係如果再唔係，即係而家係第2圈半咯。
因為而家32，係啦，翻到35，嚟多一個對頭就45，我翻到屋企就55，啱啦，係啦。唔係咁樣有得回氣嘅係踩到嘅，點都要回氣嘅，因為破家茶都要回氣。係。不過佢係50K 之後先回氣。Oh my god！點解啊？我都唔明嘅，佢睇咗我啲63啫嘛，係嘛？可以回氣嘅，佢都唔係真係全部。佢唔係真係完全唔使回，但係而家其他隊嗰啲教練嘅話都好沮喪。係啊，話唔夠我抽啊！完全都唔知啲，我哋啲卒已經係操到最 fit 㗎啦，仲要俾你海放喎，大佬。佢而家又轉咗上去爬坡啊嘛，佢而家唔會離開得等。其實唔離開都 OK 嘅，佢短曲病啦嘛。我嗰日睇咗 GCI 條片喺度解釋嗰個科學原理啊，即係離凳。其實發力好啲㗎，係啊，因為你仲要用多咗力去做平衡啊嘛。不過係啊，你又攰多咗咧。你話臨尾衝過線之前 sprint 我又冇理你。所以而家佢哋都話高達頻坐住凳抽。係。唔好重腳。究竟呢期喺個 group 度咪問幾多叫夠？我話以前又玩橢圓盤，又話成，其實就因為踏頻太低。你踏頻去到90以上，其實講真嗰句，你轉得出，你就自然已經係最佳化嘅。嗱，而家87咁，係咯。你87 RPM 其實800啦，我都係。嗱，即係咁樣嘅，你其實已經唔需要再諗究竟你轉唔轉橢圓啊，係咪踩圓啊？你唔使諗呢啲嘢。你踩得出就即係其實你已經係 OK 咗。咁有咩超人成日腳發力夠？係啊，冇錯。係俾呢啲位都冇錯。總之你一路轉，你就嗰個 loading 就分散晒㗎啦。咁你個容錯度又高啲。開始爬坡。係而家咁樣踩咧，個膝頭哥冇問題。梗係啦，唔得！我由26轉過嚟嘅時候啊，我先知原來26嗰陣時我踩40幾。咁樣都踩得好快。嚇？咁樣已經30幾啦。係啊。嗱，依個就我覺得係所謂中 2 尾、中3內嗰啲㗎啦。咁就有啲壓力先有啲意義嘅。你就係踩長貨，跟住中 2，冇用啊！我覺得。嚇？練唔到啊！你頭先咪話我8K 嘅，我發覺咧踩完25之後咧，係已經快速消耗晒啲肝糖，跟住係只可以27、8嘅速度咁去咯。咁其實即係今日用緊脂肪啦嘛，所以你其實要踩長練底氣，你第一件事你要用晒啲肝糖先。你唔用晒啲肝糖，你點練脂肪系統啫？咁所有頭髮冇晒。嚇？頭髮冇晒，佢就用脂肪。係啦，你要冇晒你先可以用脂肪噶嘛。但係到你燒脂肪嗰下就唔好取咯喎，因為平時冇練開噶嘛，你要慢慢嚟喎。嚇？嚟唔嚟啊？好啊。我有啊，我有，頭先食咗啦，我都食咗啦，再食就。骑行已暫停。哎呀！我飲個水先。
學你話齋，如果咁嘅話，而家翻去啱晒啦。係啊，就唔會話唔會話冇人冇得交人，起碼唔會飲外夫飲茶嘅時候，哇又太虛喎。以為做扒係嘛？嚇？以為做扒係嘛？想嘅，不過唔好啦。幾滴魚？幾滴魚？我濕晒全部啦，算啦。哇哦！嗰日有一下我咪話，即係由隧道口出嚟，唔係過完水警基地啊，就有個防水喺我後面轉出嚟。哦，跟住就跟佢嘛，我睇呢條片。嗰日我好似係啊，嗰日我做住8K，跟住跟到啊！跟到不特止，我開口帶到佢去上斜路邊，跟住佢哋即係遇到佢第二個之後過埋佢第二個，跟住後來佢哋兩個過咗我，咪一路咬住40幾咁去。係8K啊！8K，跟住佢哋兩個喺隔離平住，跟住我準備過佢過翻第二嗰個，即係佢第一個喺前，佢哋兩個並排，跟住第一個過咗，咁我喺佢後邊啦，第二個見到咦點解佢喺隔離嘅，跟住咦嗰種我好似見鬼咁，見鬼喎！跟住8K 啊！阿 Manny 話遠遠望到已經見到好似 FBI 咁嘅，哇！防彈衣，好重啊嗰件，因為嗰度每一粒都已經係1K 啊！你哋應該去錄影啦，而家。應該係今日應該。咁晏嗰日。係咯，其實好早嘅啫。可能放假啩。慢慢翻。你啱嘅，其實而家興通通翻假，好過喎。冇乜所謂嘅，都執㗎啦都。我淋濕咗洗車。唔係我淋濕咗個人啊，唔係啊，費事再中暑啊！我有唔執嘅。冇啊，冇一塊嘢唔執。速度咩嚟㗎0，心率係啊 ，saver 啊嘛，呢隻。功率0。好用啊呢個，簡單又唔係。但係你知我係全天候型嚟㗎啦嘛。應該唔好講啊！我係全天候型嚟㗎啦。瓜火 set up 嚟嘅。我瓜火 set up 嚟嘅。阿仔嗰架，我變翻直把咯。即係而家唔係，而家內。而家我外㗎嘛。我有支都係40嘅，係直嘅。跟住阿仔嗰架，因為而家咪話 UCI 嗰條例咧，個齒輪嗰件事嘅。原來佢因為計埋條胎㗎嘛，其實理論上計一個圈轉幾遠啊嘛。我若果阿仔嗰架唔可以50/41咯，佢只可以50/20，因為我34啦嘛。佢哋原來計嗰條數係計28C嚟嘅。我即係計嗰個。唔係條胎28C，咁佢一圈轉唔知10.46。係啦，10.46。咁但係如果我變咗54嘅話，我會過。跟住我話：咦，咁阿仔嗰架已經係原型嚟㗎咯，冇得改㗎咯喎，因為佢34
再配值，再配52本，咪完咯。跟住但係衣架你估要點咧？如果衣架因為有10 T 咧，要啱例，依個唔可以52嘅，即係要細啲啊，48。唔使單4好多。係，但係即係你可以想象就係54對11，但係就48對或者50對16。但係其實好㗎，我如果48對嘅話咧，我後邊嗰個51嚟㗎嘛。係。我實夠數，細過1比1，唔係大個，即係48對51。我而家其實唔係好夠上打工㗎。哦。我唔係好夠上。打工太級喎，10幾啊，我就算阿仔嗰架前細盤36後36都我都覺得好辛苦。平均都9啊，就打量。好辛苦啊，公我未踩過雖然。如果再踩，如果要去馬交真係一定唔得。喂，馬交真係要頂硬佢。馬交真係要。我諗馬交我真係依架，如果係48、51我會得。但係有樣好嘅，因為如果我轉咗48咧，你見我而家係呢一飛嚟嘅啫嘛，我用唔盡10啊。如果我細翻4飛，我可能用得晒。有冇相啫？差啲唔記得咗。係喎，我哋影下相。最緊要呢樣嘢，證明我哋有出嚟。我哋啲勤力嘅。係啊，再唔係嘅。講笑。佢哋啱踩完。冇錯，斬炒到第2。我見到佢哋港隊全部都踩6鏡都係玩爬玻璃，即係低框。係啊，低框啊。其實佢玩咁多轉，佢哋都係長途嚟。其實冇乜問題。我依個不過我依個第4嘅27闊23高咯。27闊23 C 咯。所以我先至話27闊搞到條32 C 變咗做34啊嘛。如果25就好啲。所以我就話啦，喂，如果阿亮俾我睇嗰條 C60外框27喎。係啊。咁咪一樣會闊咗咯。可能彈咗少出嚟。咪即係32 C 會變34咯。其實會闊㗎。即係話嗰條其實誇張喎，又60又27。係㗎。好粗㗎喎。咁佢就翻嚟，因為佢哋話而家 LED 係啊 LED 係啊，而家入面嗰啲框闊都越嚟越粗㗎啦。佢個內 PT 都係啦。佢個內寬21咯，即係如果嗰條 C60嘅話，個框內寬21，都誇嘅，因為以前係15、17嗰啲嚟嘅嘛。佢都21。冇啊，而家越嚟越闊啊！而家新嗰隻 RDT Twist 咧，1100都係闊。不過我鋁框要唔到咁高又闊，因為佢材料問題。但你中意條框幾錢？1000啊？1000唔使1000蚊。淨係條框8蚊205蚊個花鼓，305蚊個花鼓。咁平嘅？織完之後成條織完應該2到1500蚊。正啊，抵玩，粗晒。所以我如果係所以我話如果係阿亮佢想要條60嘅，只不過係條框變咗500零蚊，所以加多咗差唔多1000蚊啫嘛。我都話2000、2100我都砌。我話嚇，1200？佢冇諗到個 budget 咁低。冇，佢完全冇諗到，阿雄哥嗰次我砌完俾佢之後，佢都傻咗，佢都話。因為佢留咗個舊框啊嘛，佢個花鼓就係冇 maintenance 咧，咬死咗佢咬係啊，佢之前講過，佢咬死咗嘛。跟住我同佢換咗個花鼓之後，佢就即刻，佢話嚇點解會咁樣嘅？係爭好遠啊嘛，整完之後，佢嗰時嗰個真係佢咬死晒，我攞住手去轉都轉唔咗，佢直頭揾暴力嚟同佢踩。你睇下而家解放咗佢幾多能量？我真係唔識嚟。佢都爆46咁樣。梗係啦，你真係解放咗佢啦。10K 都唔驚啊，車架。傻啊！佢個車都好重啊，唔同我一樣咯。唔一樣。咁我當然再有其他古怪嘢，我再重啲。佢輕過我啲，但係你哋嗰啲再輕咗我1個 grade 啦。但係因為我成日都會當佢砌模咁砌啊嘛，扭得多又會壞。
就好。誒，翻去啦嘛？急行已繼續。哎呦！應該啱啱翻到去唔使俾人鬧啊，圈平均心率1冇錯，所以你提我翻去係啱嘅。圈平均速度而家翻去啱啱半個鐘啱啱好。 20班。我聽日先啦，我仲要翻工。我洗咗佢又係污糟噶啦。外部車冇得講。嚇？外部車冇得講。冇辦法。不過咧，你嗰條 link 咧，按道理你試下 YouTube 度睇下點樣維修啊。因為咧點解咁講咧？個擊輪嗰個位啊，其實好似我咁踩法嘅話咧，2個禮拜我都已經係黑界㗎啦。因為我落雨都踩嘛。咁所以如果你話你睇一條片咧，我冇記錯，全馬路應該都係輕輕撲過。即係騎個蓋出嚟嘅咋，跟住就鬆起佢，見到個擊輪，跟住揾酒精、揾白電油又好，抹乾淨個擊輪座，再上油。如果你冇油，我俾油你得㗎啦。即係你就算唔拆個散珠，都起碼見到佢抹咗啲污糟油會好好多。你上網望下條片先，轉翻落應該唔難拆嘅，但係唔好諗住用到鐘啊響先至換油咯，因為如果咪就好傷豬㗎啦。嗯？係。咁我就話你揾定片去望下先會好啲。係嗰日阿亮係冇呢下休息，大家淋一淋水。心率92係咯，即係好似啱啱咁，我淋咗2支水，個人凍翻咗好多。係。
幾火喎。咁好火氣嘅，隻衫追氣卡啊！走咗，走咗！你特登搶，佢回放喺度滑落啊！哎呀！好啊，我睇表演算啦，我追到就算啦。你有啲唔好擺過嚟得㗎。我知。哎呀！咪當年 HIT 都係要嘅，冇問題。不過係真係會搶。第三個跟唔到，第二個跟到。頭先你哋兩個過完金盞並排咁滯嗰段時間，佢第二個嗰個同我並排咯。跟住我哋追咗43咯，跟住爭5個車位咯。跟住我哋話算啦，兩個唔好啦，我會上影基地等你嘅，你等我啦。係，一下就唔得，唔得。臨尾爆盡之後，係。